中意睇我嘅頻道又或者我嘅影片嘅話咧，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啦。有能力而又想識我嘅話，可以透過 FPS、PayMe、PayPal 經濟上支持一下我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MF101，我係 Anakin。大家睇緊嘅呢條片咧，已經係 MF101呢個 channel 嘅第84條片啦。不如飲啖酒先啦，唔好講咁多嘢啦。當然啦，我就唔係一個好中意飲酒嘅人，咁而熟悉我嘅朋友咧都知道我唔飲得酒嘅。但係最近啦，我有兩個朋友，佢哋以前咧都係攝影嘅行家嚟嘅，最近就轉咗型，開咗同 Sake 有關嘅酒鋪啦，都有唎酒師呢個專業嘅認可嘅。佢哋就話啊，不如試下啲 Sake 啊。咁而我一個唔係好識飲酒嘅人嚟講咧，Sake 好似有啲太勁喎。然後佢就推介咗我台上邊嘅呢一支 Old Splash 嘅 Sparkling Sake。咁呢支 Sparkling 咧，其實就只有5% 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大家聽到 Sparkling 呢個字咧，就知道佢係一支氣泡酒啦。經過2次發酵之後造成嘅一個清酒嘅香檳咁樣啦。呢支酒嗰個特點咧，飲啖試下先。咁其實就係有氣泡嘅感覺啦，一嚟就係佢 sparkling 啦，二嚟咧就係佢有一陣 yogurt 啊、水果嘅酸甜味啦，而且仲有米香。咁當你飲完之後咧，而家個口咧嗰個感覺咧就有少少甜味喺度嘅。我覺得嗰個層次都幾豐富嘅，對我呢一啲唔係好飲酒嘅人嚟講咧，幾啱嘅啫。5% 又唔係太勁。咁我朋友就同我講：喂，你飲唔晒唔緊要啊，因為你臨近過年啊前後呢啲位咧好多 party 啊嘛，你帶個 party 飲就啱啦。咁所以就喺呢度做一個冇收費嘅廣告，推介下俾大家。即係如果大家都係對於飲酒有興趣啦，可以去睇下我朋友嘅呢一個 IG 又或者 website 啦，佢哋叫酒令相時嘅。都要翻過嚟正題嘅，就係講翻今日呢條片究竟係想介紹啲咩㗎？如果有睇標題嘅話咧，應該都知道啦，佢又係另一支比較偏門嘅 Nikon 嘅鏡頭，就係我手上嘅呢一支 W Nikon 嘅 2.8cm 1:3.5嘅 Nikon Rangefinder 年代嘅 S mount 鏡頭嚟嘅。鏡頭嘅背景資料解說，呢支鏡頭1952年一色真幸教授所設計嘅，佢係採用一個叫做參考蔡司嘅6片4組 Automata 嘅鏡片排序設計嘅。好嘅咧就係佢可以做到好輕巧、好細嘅一個體積啦。咁而佢嘅缺點咧就係佢好難去吸入更加多嘅光啊，唔能夠令到鏡頭嘅入光量更加大咧。其實就係呢一個 Automata 嘅鏡片排序嘅一個少少缺陷啦。咁但係由於佢優點係可以將鏡片縮到咁細咧，都已經係非常之了不起㗎啦。咁鏡頭嘅前邊咧係採用一個43mm 嘅 filter thread 嘅，最近對焦咧就真係用翻 Nikon S mount 嘅 rangefinder 一樣啦，係可以做到最近0.9米嘅最近對焦嘅。咁佢對焦銀程咧都真係270度以上啊，啱啱過咗270度係。咁光圈葉方面啦，佢係有8片嘅光圈葉嘅。光圈方面啦，由佢最大嘅 f3.5 一路咧，可以去到22嘅。鏡頭嘅淨重咧只有100g 嘅啫。如果拆咗呢一個 step up ring 同埋嗰個 ring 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諗下有幾多鏡頭係100g。咁而光圈環嘅設計啦，就其實就係呢一個對焦環前邊嘅好薄呢一個銀色位嗰度，就係個光圈環，真係好容易扭到嘅。使用上咧，的確係要多加小心嘅。講翻多少少關於呢支鏡頭嘅頭先形容嘅嗰個背景啦，就係 Automata 嘅嗰個鏡片設計啦。咁當年 Nikon 佢要打嘅第一個競爭對手啦，就係 Contax 嘅 RF System 啦。咁 Contax 嘅 RF System 咧，同樣地都係一支 2.8cm 嘅鏡頭，佢係一支 Tessar 設計嘅鏡頭啦。咁當然 Tessar 就只有4片鏡片，係更加簡單啦嗰個設計。咁但係咧，嗰支鏡頭嘅入光量只有8光圈，同期嘅 Leica嘅 Hector 2.8cm 係6.3光圈，比起嗰兩支鏡頭嚟講咧，呢支鏡頭嘅3.5光圈入光量咧，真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同埋進步。當時可以做到3.5光圈 2.8cm 嘅鏡頭咧，就只有比呢一支鏡頭早少少出嘅 Canon 2.8cm 3.5光圈，係大家一樣3.5光圈嘅啫。咁嗰支鏡頭係一支 LTM 嘅鏡頭嚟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咧係可以睇翻相關嘅
資料嘅。最後一樣嘢想同大家補充翻嘅咧，就係頭先提到啦，呢支鏡頭係52年做嘅，我手上邊呢個黑色嘅版本咧係56年嘅時候推出嘅，咁所以相對上我呢支鏡頭嘅 coating 啦，同埋個 material 啦係會比起52年推出嘅時候嗰個版本咧係有少少唔同同埋進步嘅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可以揾嘅話咧，都會揾到銀色嘅鏡頭，望落去好似花少少啊啲 wear off 啊。我自己咧就真係偏向中意黑色嘅機鏡嘅，咁所以我都會揀咗呢一支後期少少嘅黑色版本嘅。咁缺點方面係講咗先，因為相對上咧係比較少嘅。第一就係原生 Nikon S mount 嘅對焦行程太長啦，頭先形容到啊係有270度，支鏡又咁薄，我自己大部分嘅時間咧就會 set 咗超焦距，用白光圈去影，咁呢個情況咧就會好少少啦。第二個缺點咧就係四角嘅暗角啦，而且咧四邊嘅畫質成像咧都有少少大幅度嘅下降嘅，去到好邊位。另外佢仲有一個四角嘅變形，呢個變形咧係枕形嘅變形，可以勉強喺後期透過 Lightroom 咧去修正嘅。講翻優點啦，佢有好濃嘅彩色發色，好 Nikon Sensor 嘅感覺啊！我唔知點講啊，有少少似以前 D600、D88嗰種，哇！點解咁飽滿嘅嗰隻藍色？係啦，呢支鏡頭嘅藍色係好突出嘅，用嘅時候咧有少少 remind 起我以前用 Contax 嗰支 CY 嘅 Distagon 25-2.8咁樣，一樣都係嗰隻好濃嘅藍色啊！想像唔到佢係一個50年代嘅鏡頭俾到嘅一個顏色表現啊！咁另外啊，就係呢支鏡頭嘅中央畫質係非常之 sharp 嘅。喺當年嚟講啦，我自己用嘅5cm 同埋50mm 兩支鏡頭啦，有興趣可以睇翻嗰條片啦。嗰兩支鏡頭咧都唔係話好 sharp 嘅啫，尤其是係5cm Sonnar 設計我知啦。但係呢支 28mm 簡直係 sharp 到不得了嘅。咁佢全開光圈3.5咧都仲有少少光位咧會有 glow 嘅情況出現，但係當你收到佢係5.68咧，基本上就係實到不得之了㗎啦。官方咧佢自己係有講過每一檔光圈嘅 character 嘅，最佳 character 咧就係 F8啦。咁所以喺我自己睇完佢介紹之後咧，基本上大部分嘅時間咧，除非係入光量唔夠啦，我都會係用佢嘅 F8光圈嘅。最後一點啦，就係呢支鏡頭啦，佢嗰個對比度啦係幾高嘅。假設我影 T-Max， 我就未必會用呢支鏡頭啦，因為你係兩個好 high contrast 嘅 character 撞埋一齊 ，high contrast 嘅鏡同一個 high contrast 嘅菲林，所以咧我自己就會偏向會用翻一啲淡少少嘅菲林去做拍攝啦。呢支鏡頭咧對我嚟講其實就幾好用嘅，因為本身我自己有 Amidio 嘅 Nikon S mount 佢 M mount 嘅 adapter 啦。咁但係咧有樣嘢我覺得比較煩嘅就係個 adapter 本身咧你要將佢校翻去無限遠先，然之後支鏡咧亦都要扭到無限遠，咁先至可以將紅點去紅點咁樣掹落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掹咗落去，你夾硬去擰嘅話咧唔 OK 嘅，即係佢嗰個對焦係會頂住嘅，同埋都唔 smooth 嘅嗰個對焦環。要留意翻就係你上鏡嗰個位置就要準啦。咁上完之後你都可以扭下去 feel 下嘅，咁好似而家咁樣咧就已經冇問題㗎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呢個焦距配呢一個光圈咧，其實係超實用嘅。由於呢支鏡頭本身上高有個對焦尺，如果係全開光圈去計啦，可以由無限遠影到12尺嘅。咁12尺幾多咧，就要望翻計數機先知啦。即係始終我哋呢啲人係用開米嘅。Overall 佢嗰個對焦嘅超焦距範圍係非常之廣闊啊，所以係一個好實用嘅一支街拍嘅鏡頭啦。如果大家唔用大光圈嘅話咧，絕對係推介可以長用 F8嘅光圈嘅。咁但係另一方面啊，講起光圈就要講咧，其實咧呢支鏡嗰個光圈環咧係好容易扭到嘅。大家見到啦，我係用咗一個類似遮光罩嘅 Step Up Ring 啦，即係話我而家擰呢個遮光罩咧係會擰到個光圈環，同埋佢做得太貼啊。如果大家用嘅時候咧，就最好小心啲去望下你影嘅時候咧，嗰個光圈會唔會唔小心，因為你對焦嘅時候而喐到啦。好啦，咁講翻遮光罩啦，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係一個超中意用同埋一定會用遮光罩嘅人啦。點解我自己唔用佢原裝遮光罩咧？講一講先。Filter Flat 咧係43mm啦，頭先提到嘅。我自己用咗嘅咩係43 step up 去49，然之後用一個 Contax 49-55 ring 嘅。由於原生嘅遮光罩咧係好罕有啦，當年
然咧唔係必配嘅配件嚟嘅。喺而家呢一個二手市場上邊咧，呢個遮光罩喺日本咧已經係炒到7000蚊起㗎啦。咁7000蚊已經可以買到2支以上嘅呢支鏡頭。咁所以我自己就理性消費，並冇敗家咁樣買到嗰一個遮光罩，而係一個 Contax 嘅 Step Up Ring 去使用嘅。如果大家係有興趣想買呢支鏡頭，又想買嗰個遮光罩嘅話咧，可能你就要平衡一下個心理，就係你支鏡係2-3千蚊，但係你嗰個遮光罩7000蚊，咁你就要考慮下究竟呢件事划唔划算啊？咁講翻支鏡本身先，就係真係冇乜負擔嘅，即係呢支鏡頭先講咗啦，佢係得100g 咁重嘅啫。幾多支鏡頭係可以去到呢一個咁樣嘅重量咧？帶出去影相啊、行山啊，對我嚟講咧係毫無負擔嘅。我自己都係有帶過呢支鏡頭去行山，一大特色咯，佢輕便同埋細小嘅呢一個體積。但係你話如果要同一啲 MS Optic 嘅嗰啲餅鏡去比嘅話，就冇得比啦。人哋嗰支鏡就同嗰個鏡頭蓋差唔多咁厚。咁當年嘅 Nikon 嚟講咧，呢支鏡頭已經算係非常之薄嘅一支 rangefinder 鏡頭嚟㗎啦。咁價錢平啦，都真係由2000尾啊、3000中左右就買到啊。咁如果你冇興趣買呢個 Nikon S Mount 嘅話咧，其實佢係有出到 LTM Mount 嘅版本嘅，相對上就容易啲去轉接翻落去呢啲現代嘅相機啦。最後啦，即係如果你本身啊已經係有用 Nikon 嘅 S Mount 嘅 rangefinder 相機啊，又或者你好似我咁樣有一個 Amidio 嘅接環嘅話咧，我都幾推薦你去買呢支鏡頭用嘅。即係如果你本身用緊 S Mount，我相信大部分嘅人都係用緊佢嘅5cm 又或者50mm 鏡頭啦。另一個 option 就係大家可能會買3.5cm 嘅3.5光圈或者2.5光圈。咁始終35mm 同埋50mm呢個 range 咧有少少太相近，有啲尷尬嘅。考慮埋呢支2.8cm 嘅，咁即係你28mm配50mm呢個 combination 咧，其實係比較適合日常帶出去用嘅。同埋佢係有銀色版啦，同埋黑色版㗎嘛。頭先有提到叫做襯衫用啦嚇。提翻一樣嘢先，頭先講漏咗嘅就係呢支鏡啦。不論你係有冇用到呢一個遮光罩都好啦，如果係用43mm嘅 filter， 唔係佢自己出嘅一啲超薄 filter 嘅話咧，佢係會有暗角出現。呢一樣嘢都幾煩嘅，所以我自己咧就冇為到呢支鏡頭配任何嘅 filter 用啦。咁今次條片咧就暫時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法、意見、心得，照舊喺下邊留言話我聽。臨走之前唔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咁如果大家都中意用Nikon嘅鏡頭，就可以分享下俾我聽啦。有啲咩嘅 S Mount 嘅鏡仲可以做 review 俾大家睇啊。如果我借到又或者我買到嘅話，同埋 Nikon呢個 brand 有冇其他嘢大家想睇，你都可以留言喺下邊同我講嘅。仲有啲 topic 未諗到點樣去 fulfill 到嗰100條片嘅。如果大家可以俾啲 inspiration 我嘅話咧，無任歡迎，多謝大家嘅。咁就真係嚟到呢度啦。我係 Anakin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